咁入到 APA 之後，有冇啲咩好特別嘅古仔咧？即係或者我，因為頭先你講你入去應該係咪古明華都係同一屆一齊唔係入去嘅？佢同我一齊考唔到，哦，然之後我再咁指導佢嘅。即係話嗰陣時其實都係你入到去都唔識，即係啲同學都係唔識嘅。同埋你係咪細個啲㗎嘛？係嘛？即係相對得我哋嗰班係咁嘅啫。哦，因為第一屆咧佢就唔限年齡嘅。係咁啊，譬如傅月美大我10幾年，咁啊我係全班尾二最細，後來係最細，因為有個女同學走咗。咁啊佢走之後我就最細，全班最細。咁秋生就大幾年咁樣，所以冇乜限制。就其他跟住嗰啲就大部分都限住你中學或者係即係預科畢業就可以嚟讀咁樣。咁大量嗰個即係難忘嘅事件啊，或者係即係佢係整個大學嘅生活啦，大學生活佢有好多嘅 practice 嘅，好多 practice， 亦都同其他嘅大學有少少唔同，佢亦都有少少競爭。競爭咩？就係佢有表演嘅，即係嗰個工作啊嘛。最後佢每一年有幾個演出咁樣，你要 casting 嘅。咁你喺學校最多你見到分數唔高咁啊冇所謂啦，但唔使面對佢，大家今日就大家爭㗎啦，即係唔係嗰樣嘢嚟㗎嘛。咁而爭唔到亦都爭好遠，因為嚟緊嗰套戲排2個月啦，咁再見觀眾啊，咁你就冇咗嗰個機會。我亦都好記得係第一年係好少戲做，亦都喺嗰一刻第一部戲咧係好痛苦咁樣輸咗俾陳炳超。咁因為佢我哋班演嘅就係關於一個喺採礦嘅時候遇到嘅意外，啲礦工被困，然之後就發生咗殺人食嗰個人嘅事件咁。即係陳錦權嘅困獸。係啊，陳錦權困獸。咁我哋班就做呢套戲嘅。咁另外咧就係潘方嘅吳家熙嘅寫嘅劇本，就去做關於年初二咁樣嘅，即係講呢一班年青人。咁我哋梗係希望做困獸啦。咁大家都 cast 得幾好，我都幾好。咁最後就話，但係我哋人數得幾個，男仔幾個，咁就最撚尾就張達明你同陳炳超除咗件面衫睇下啲肌肉啊。咁我係肌肉上邊就即刻就輸咗，就好啦。拜拜，咁就陳炳超就演咗礦工，咁而我就被委派咗去同啲低班嘅同學就演年初二，都係非常之有趣嘅經歷嚟嘅，呢啲都係難忘嘅大事。咁當然亦都有更加多嘅譬如我哋去北京啦，去北京演出啦，唔係北京啫，去第一次即係出國去同其他嘅藝團藝術學院交流啦。咁我好難忘就係鞏俐嚟接機嘅，鞏俐嚟接機，我哋唔識邊個鞏俐，但係哇好靚咁。咁頂就亦都我係無端端俾人捉過上台，冇人演出過嘅。整個過程裏邊冇人唱，但係因為對方就電影學院就話我哋今日有個演出，就有人演默劇，咁就但係就真係好差嘅演得。咁佢就話咁唔知啊邊個老師就話我哋都有個同學演默劇都唔錯嘅，張達明你上台演啦，係完全冇彩排冇諗過嘅，就食緊飯嘅嗰陣時，咁我上咯咁上，咁演完之後全場鼓掌啦，梗係咁我係高級好多，咁亦都係咁樣，亦都嚟翻到嚟學校亦都攞第一個獎學金，為咗呢件事咁都好難忘嘅呢啲。但係上去加拿大即係你嗰屆定係有幾屆？得我哋嗰屆，即係你嗰屆先有冇第二屆？定係即係一班嘅啫，即係嗰次交流係即係你嗰班上去先？唔係兩班，冇3班2班，係2班同學上。因為嗰陣時都好似有一開始係3年4年咁我係2班嘅，我哋嗰陣時係一開始係咯，應該係2班啩，跟住就開始3班啦，就有3班啦。
感。咁當然有啲壞嘢，梗係更加難忘啦。講笑嗰啲就係我哋係後來嗰啲唔知啦，係我哋係首創我哋班喺學校嘅天台度打邊爐。上次吳嘉熙講過，吳嘉熙講過啦。而我係猜輸咗要逃學出去買餸。但係而家冇啦嘛，即係嗰陣時先至又咁可以咁樣做。咁但係演出咧，譬如頭先講嘅困獸啦，除咗困獸即係或者之後你去做年初二啦，仲有冇其他即係有冇啲戲你係喺 APA 嘅時期有即係 cast 到，或者係或者你有啲好深刻就我 cast 唔到，但係即係除咗困獸。唔係咁有啲 cast 唔到，你唔講啦，嬲兩日就算㗎啦。咁啊，但係又做得好嘅比較係影子俠咯，Shadow Box 即係都係男主角。咁啊，真係有得佢表演嗰樣嘢。咁啊，我都同陳明洲有緣分，即係佢係一個戲裏邊有3間屋咁樣。佢哋係3個故事，但係同台分開唔同嘅地方演嘅嘛。咁我同陳明超係同一個屋嘅，即係佢係我嘅愛人嚟嘅。所以我愛人，咁我就照顧佢嘅，咁同佢嘅以前嘅女性嘅戀人就發生爭執咁樣。咁亦都出現咗一件唔係幾好嘅事嘅，就係後來喺個彩排裏邊，或者係去到後來就同導演鬧交，同張嘅國先生，張之國先生，連名都記得唔到嘅。張之國導演就有啲爭拗，咁就後來都有傾出調停咗少少嘅咁樣，我哋欠佢一個道歉咁樣，咁都係唔係幾好。咁但係就我好喜歡個演出，即係都係揾到個機會去 practice 啦。如果你冇，即係肯定係藝術學院最重要嘅嘢嚟嘅，上堂用功做練習，大家喺課室排戲咁。最後一個大嘅令到你成長嘅都係上台見觀眾，呢個係最重要嘅。Shadow Box 嗰個應該係畢業嗰個係叫唔係畢業之前㗎啦。如果畢業就係咩㗎啦，三姊妹㗎啦。我哋做三姊妹嘅，都有參與嘅。嗰隻 Shadow Box， 譬如你嗰個古仔，你同阿超，跟住另外嗰個女嘅係馮慧恆，係。咁每一間屋有3個人，有一間屋2個人，跟住就唔係分開唔同嘅 spot 講嘢都有嘅，同時間講嘢，2間屋一齊講咁都有，幾好嘅劇本幾好。咁除咗其實 APA 嘅年代，除咗即係做學校嘅戲，好譬如之前聽嘉熙講，其實嗰隻黑杏坊嗰啲你都有幫手㗎嘛？即係嗰陣時係係啊，黑杏坊定係緣分啦。黑杏坊佢係即係嗰陣時其實好少係半職業嘅劇團嘅。後來我哋畢咗業，好多同學先慢慢組織嘅啫嘛。得職業劇團就係得嗰2個㗎啦，或者3個咁樣。咁啊，黑杏坊係。佢係有方法係問到政府攞啲錢，咁佢有啲人工俾我哋，咁我參與咗佢有2個演出嘅，咁都有啲人工俾我哋，好開心，都係多謝呢個同學嘅，都係有啲即係副產品，咁亦都好勁嘅，係一套佢後來嘅紅粉裏邊做男主角嘅，咁就仲有呂頌賢啦，呂頌賢都係高手嚟啦，而家都好紅嘅。亦都有嗰陣時 APA 嘅最美麗嘅李婉華小姐，後尾佢冇讀都係做女主角。梁榮忠就做我嘅影子，喺即係我嘅戲中嘅影子咁樣，好有趣啊！嗰個劇本。咁更加多謝佢就係佢哋都有機會俾我寫劇本，即係後來寫嘅阿抌嘅交學嘅日子，好。